大家早晨，我真係重2級啊！我去完南京真係重咗啊！所以我係重咗級喎，重咗級嘅牧師。係啊，好感恩今日咧又入到嚟長洲，係我好開心嘅，好我嘅屋企人啊喺呢度咧，同每一位屋企人講，大家主裏面平安。好啊，想問一問呢，我哋咁多位，你有冇邊一位呢？有嚟母堂呢參加我哋堂慶，或者係嚟我哋嘅珍珠2.0特會㗎？你有參加嘅，舉手俾我睇下。哇！感謝主，俾掌聲咁多位。我想問上個禮拜有冇叫啲有參加2.0嗰啲分享下？有冇嗬 ？OK， 係真係太好啦！嚟到個珍珠2.0特會，大家覺得精唔精彩啊？係咪好精彩啊？係咪冇諗過會咁樣去呈現啊？見到咁多粒珍珠呢，可以俾神咁樣去經過神嘅恩典啦，同埋牧養啦，可以生命呢就變咗粒粒發光嘅珍珠喎，真係好感恩啊！咁然之後呢，我哋教會25週年啦，眨下眼就過咗啦。咁我哋上個禮拜呢，仲有幾堂嘅堂慶啦，我哋都好經歷到神嘅恩典。不如我哋去片，去重溫一下我哋嘅特會同埋25週年啦。好，我哋去片。續航力，就是門徒還有屬靈兒女的續航力，帶着門徒繼續續航力往前走。神的國度要繼續向前，神的國沒有止境。透過我們的書籍，能夠已經翻譯，不但是華文、日文，還有西班牙文，很多的文字，能夠讓這個影響繼續下去，讓這個續航力能夠又深又廣。今天晚上你在這裡所聽到、所領受的，不但要成為你生命的力量，更加在你生命裡邊，在你自己的教會，你要看到你的教會起來。我們願意繼續的走這條生命樹的路，不是我們可以，但是我們呼求你的時候，你的能力就在我們軟弱的人身上顯得完全，我們的生命就越像你。只要看到你的同工起來，只要看到你們教會裡面的神國義兒起來，神從小放在你裡邊的感動，給你的意向，繼續往前，一定會成就。Simple and pure。當你什麼都沒有的時候 ，simple and pure 比較容易啊，因為你沒有不 simple 跟 pure 的本錢。要 simple and pure，除非你每天回到生命樹裡，除非你每一天不斷的發現我好需要主。原來 simple and pure 是生命樹最重要的核心。在這10年裡邊，生命樹教會有不斷的成長、擴大、增多。我宣告，我們的教會，還有靈糧堂的教會，跟全世界所有的教會，我們一同成長，大大合一。我期待6·1繼續帶領香港，還有全世界整個生命樹的運動的發展。神你在教會中，在香港的教會中，在全球華人的教會中，並在基督耶穌裡得着榮耀，得着榮耀，直到世世代代，永永遠遠。阿們，阿們。阿們，我哋要大大掌聲，我哋嘅主耶穌。好犀利啊！感謝主啊！見到我哋籌備咗成年㗎啦，我哋呢一個嘅25週年堂慶順利完成咗啦，真係好感謝到神嘅恩典喺我哋中間。我真係覺得咧，神好愛我哋啊！大家覺唔覺啊？你覺得咧，神好愛你嘅，同我揮揮手好冇啊？係啊，都好多人揮手喎，有啲人冇揮手嘅咧，唔緊要，我知道可能係你隻手攰啦嚇。但係咧，我今日咧要同大家咧嚟到去分享一個題目咧，就係來享受主嘅愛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喺611教會咧，其實我哋講嘅，我哋可以誇嘅，其實真係一無可誇。我哋喺25週年堂慶，如果你有睇
張牧師咧，佢喺呢一個嘅成長啊，因為我哋嘅堂慶咧，其實咧有一個短片，差唔多成過咗1個鐘頭嘅，係我哋一個歷史嘅回顧嘅片段。咁裡面咧，除咗紀錄片之外咧，仲有阿 Dino 牧師啦，同埋 Braga 傳道咧扮演牧師師母啦。咁我覺得咧，每一個環節咧咁樣走來咧，真係見到真係好多嘅唔容易。但係我哋嘅生命咧，無論當時經歷咗啲乜嘢咧，靠住神嘅恩典同埋佢嘅愛、佢嘅話語嘅帶領，到今時今日真係經歷咗神好多嘅祝福。咁我覺得咧，我能夠喺611成長咧，真係神俾我一個好大嘅恩典嚟嘅。我可以咧見證到神好多嘅恩寵啦，好多嘅奇妙啦。所以咧就啱啱咧就完咗呢個堂慶咧，其實大家見到咁多呈現咧，好多嘢都係 last minute 嘅。出面大家有冇見到大堂有條魚啊？識喐㗎係咪？其實我哋係好後咧先至 set up 到嘅。好多嘅裝修啊，甚至我哋台上好多個服侍啊、剪片啊，我哋嘅舞蹈啊，甚至係我哋嘅整個嘅流程嘅安排啊，其實都係喺最後一刻咧，神自己親自去成就，真係見到聖靈咧好大嘅工作喺我哋中間。咁亦都好感恩喎！喺堂慶之後咧，我哋同工咧就有幾日假期。咁有啲同工咧就去咗追根啊，去咗尋根啊，就係翻去自己鄉下。咁喺鄉下嗰度咧就睇下自己嘅經歷啦，好似阿 Edith 咧都去咗追根，係咪啊嚇？好經歷到神嘅恩典同埋帶領啊！咁我哋亦都有啲同工咧就去咗呢一個嘅先鋒書店，係國內咧一個好有文青氣息嘅一間書店。咁我咧就同幾個牧者咧，我哋一齊就去咗南京啊，咁就去咗4日，咁就好放鬆啦，好享受喺嗰個過程裡面啦。咁呢一切咧都係神嘅恩典啊！咁今日亦都想同大家咧透過呢一個約翰福音嘅15章9至到第17節，我哋一齊咧嚟到去經歷一下，原來我哋大家都可以一齊來享受主嘅愛嘅喎。咁我哋一齊咧嚟讀呢一個9至17節嘅經文，我哋一口氣咧大聲啲一齊讀咗佢，好唔好啊？好，1、2、3，開始。我愛你們，正如父愛我一樣，你們要常在我的愛裏。你們若遵守我的命令，就常在我的愛裏，正如我遵守了我父的命令，常在他的愛裏。這些事我已經對你們說了，是要叫我的喜樂存在你們心裏，並叫你們的喜樂可以滿足。你們要彼此相愛，像我愛你們一樣，這就是我的命令。人為朋友捨命，人的愛心沒有比這個大的。你們若遵行我所吩咐的，就是我的朋友了。以後我不再稱你們為僕人，因僕人不知道主人所作的事。我乃稱你們為朋友，因我從我父所聽見的，已經都告訴你們了。不是你們揀選了我，是我揀選了你們，並且分派你們去結果子，叫你們的果子常存，使你們奉我的名，無論向父求什麼，他就賜給你們。我這樣吩咐你們，是要叫你們彼此相愛。我哋一齊嚟禱告啊！主，多謝你嘅愛喺我哋中間。主啊，你留下你嘅話語，讓我哋能夠經歷你嘅愛，經歷你嘅喜樂。主啊，呢個係你嘅命令，亦都係你對我哋嘅心意。主啊，我求你透過你嘅話語嚟幫助我哋，唔單止領受呢一份愛，並且我哋都要成為你嘅好朋友，為你多結果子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好，感謝主。大家啱啱睇到呢段經文呢，就記載喺約翰福音第15章。
其實主耶穌咧喺約翰福音嘅第13章至到第16章咧，佢都係同門徒咧講好多關於佢就嚟要被殺之前嘅教導嚟嘅。主透過咧佢嘅話語咧去堅定門徒嘅心，因為佢知道自己咧離開門徒嘅日子咧已經快到啦，所以喺約翰福音嘅13章至17章啦嚇，佢都留下好多好重要嘅説話。無論環境如何咧，主都好想我哋喺主嘅愛裏面。所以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哋一齊嚟享受主嘅愛。我哋先睇第一點啦，就係主深愛我，想我喜樂。經文咧就喺頭4節9至到第12節。大家睇呢幾節經文咧，你數下有幾多個愛字啊？9至到第12節。另外你數下9至12節嚇，你睇下你周刊裏面有噶啦，數下。不過因為時間所限咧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9至12節咧，淨係呢短短嘅4節咧，有7個愛字，7個愛字。咁另外咧呢短短3節咧，就有3個命令啊，命令出現咗3次，而喜樂咧出現咗2次嘅。咁我哋有時睇聖經咧，我哋可以揾一啲重複出現嘅字咧，就知道咧神咧係要提醒我哋啲乜嘢嘢啦。由第13章約翰福音第13章開始啦，耶穌就話佢嘅時間快到啦，亦都同門徒講咗好多心裏面嘅説話。主耶穌亦都講出佢心中嘅憂愁。去到第14章啦，就係話有了我命令有遵守嘅呢個人就係愛我，愛我嘅我要向他顯現。呢個係第14章所講嘅。另外咧就話世界嘅王將要來到啦，在我係裏面係毫無所有嘅，但係要叫世人知道我愛父，並且父點樣吩咐我，我就怎樣行。第14章咧，神就係強調當我哋不斷咁樣愛耶穌啦，愛神，遵從佢嘅話語咧，神嘅同在會不斷增加嘅。去到第15章咧，其實第1至8節咧，今日冇同大家睇，就係講到咧神用葡萄樹真葡萄樹去形容自己，叫我哋咧要好似枝子一樣咁樣同神連結。當我哋同神越連結嘅咧，喺主嘅愛裏面，我哋就會越結多果子，天父就得榮耀啦。而當我哋遵守佢嘅話語嘅時候，我哋嘅喜樂就得滿足。咁去到第9至到第12節啦，呢度咧我哋睇第9節啦。呢度就話你們要常在我的愛裏，常在我的愛裏咧。呢個嘅翻譯咧就係留在主嘅裏面啊。大家覺唔覺得你而家留咗喺主嘅裏面㗎？你有冇覺得哎呀點留啊？唔係好識留喎，或者我而家好深咧，感覺到咧我要留喺主嘅裏面啊！我哋咧閉上眼睛啊，好唔好？主啊，多謝你嘅話語今日話俾我哋聽，我哋要留喺你嘅愛裏面。主啊，憑住我哋嘅天然人，我哋唔識得點樣留喺你裏面。我哋被好多世界嘅事情、好多嘅心思嘅煩擾，面對好多嘅重擔同埋問題，佔據咗我哋嘅心。但係今日，神啊，我哋聽你嘅道，我哋好想留喺你嘅裏面。聖靈啊，我哋歡迎你。唯有你先可以幫助我哋。原來當我哋心念一轉，仰望你，我哋就喺你嘅裏面。主啊，停留喺你裏面，比一切都重要。
求你幫助我哋喺你嘅同在裏面去聽你嘅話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禱告奉主名求，阿們。大家有冇覺得神嘅同在喺我哋裏面啊？雖然好短短嘅時間，原來當我哋心念一轉呢，我哋就可以同神連結嘅啦。咁主耶穌咧知道佢自己就嚟離世啦，佢就同啲門徒講：我愛你們。你話俾自己聽啊，神好愛我噶，我愛你們，正如父愛我一樣。神咁愛我哋咧，神就係話你哋要留喺我嘅裏面，留喺我嘅愛裏面。點解神咁樣講呢？因為嚟緊咧面對好多嘅逼迫噶，好多嘅唔容易噶，好多嘅艱難噶。我哋要相信呢，神好愛我哋。有陣時我哋面對生命嘅經歷咧，就會覺得：哇！神你唔係整蠱我啊？咁嘅事都臨到我身上嘅。我哋就好容易咧對神會發出埋怨啦，同埋覺得神冇睇住我哋。但係呢一度咧開宗明義咧就話俾我哋聽，神愛我哋。我哋再一次好確認咁將手摸住嘅心，大家大聲啲講：耶穌愛我。再講：耶穌愛我。再講：耶穌愛我。係啦，神好愛我哋。飛仔都知係咪啊？神好愛我哋啦，正如咧天父愛主耶穌一樣。我哋要留喺神嘅愛裏面。咁點樣留呢？呢度就好簡單啦。第10節就話：你們若遵守我嘅命令，就常喺我嘅愛裏面。原來我哋聽神話咧，就係留喺佢嘅愛裏面咯。我諗做媽咪嗰啲咧就好清楚嘅啦。你係媽咪爹哋嘅，同我揮揮手好唔好啊？你係人哋嘅爹哋同媽咪。當我哋啲仔女咧聽我哋嘅話嘅時候，佢哋就留喺我哋嘅愛裏面啊！你覺唔覺得㗎？但係當咧佢唔聽話啦，好反斗啦，你會點啊？你連對住佢，你係咪都要好有呢個忍耐力啊？咁有陣時佢同你唱雙簧喎，咁可能佢亦都喺呢一剎那佢惹動你嘅怒氣啊！你就留唔到咧喺你嘅愛裏面啦。所以原來咧神好簡單嘅，我哋留喺神嘅裏面，除咗我哋留時間俾神咧，我哋要遵守神嘅命令。當我哋遵守神嘅命令咧，好似天父主耶穌遵行天父嘅命令一樣咧，就成日喺天父嘅愛裏面啦。大家覺唔覺得你係一個同權柄咧可以有好嘅關係嘅人啊？你覺唔覺得咧？我同我嘅小組長關係唔錯㗎喎。我同我嘅老闆啊，我嘅上司啊，我嘅小組長啊，我嘅父母啊，關係都唔錯㗎喎。咁你咧就會經歷到常常會經歷到佢哋嘅愛啦。但係如果你嘅成長咧，即係你嘅父母啊，你嘅權柄啊，都對你有啲嘅唔容易咧，可能你都唔容易經歷到神嘅愛嘅，因為我都唔覺得我嘅父母啊咁愛我啦。咁呢度亦都話咧，要求主嚟幫助我哋嘅。喺主嘅愛裏咧，就第11節咁講啦，要叫我的喜樂存在你們心裏，並叫你們嘅喜樂可以滿足。呢度咧就有2種嘅喜樂，一種咧就係神嘅喜樂，一種就係我哋嘅喜樂。你分唔得清乜嘢係自己嘅喜樂、自己嘅開心，乜嘢係從神而嚟嘅開心？你分唔分得清楚啊？我俾個簡單嘅例子俾你。神嘅愛咧，同埋我嘅喜樂咧，就係首先，當我哋啲嘢係滿足神嘅，我哋做啲乜嘢嘢咧都尋求神嘅旨意嘅，呢個係從神而嚟嘅喜樂。但係如果咧我嘅喜樂咧係要我自我滿足嘅，係要順住自己意思而行嘅話咧，呢個就係我自己所得着嘅喜樂啦。咁如果我要有主嘅喜樂咧，首先我自己嘅心思意念要改變啦，唔係淨係做一啲嘢滿足自己啊。因為有陣時你覺得呢啲嘢好喜樂咧，對別人嚟講咧係一種騷擾嚟嘅喎。如果你有啲嘢咧覺得自己咧咁樣就啱㗎啦，但係可能對別人嚟講係帶嚟影響嘅。
咁真正咧從神而嚟嘅喜樂同我嘅喜樂咧，就係一個係滿足神嘅旨意，另外一個就係滿足自己。我哋點樣可以有神嘅喜樂咧？就係我哋嘅心思意念要改變，並且咧我哋要呢個喜樂咧係別人都得滿足嘅，我哋就開心啦。大家有冇聽過咧？人人為我，我為人人啊嚇！即係原來有啲人咧，佢天生就好中意幫助人嘅，佢一幫助人咧，個心就好喜樂噶。我哋好611咧，好多弟兄姊妹都係咁噶。我哋咧個個一嗌咧，佢哋就會嚟幫忙噶啦。因為我發覺咧，原來咧咁樣幫助別人咧，個心好喜樂噶喎。另外主嘅喜樂係乜嘢咧？遵行天父嘅旨意，就係順服聖靈啦，而唔係咧照自己嘅意思而行。另外咧，屬神嘅喜樂咧就係不被環境所影響嘅。而我哋世人咧，我哋而家所滿足嘅喜樂咧，就係我哋會睇下環境如何，順住我咧就好開心啦。環境有高高低低咧，我哋就喜樂唔到啦。而真正嘅喜樂就係無論環境如何，我哋都有神嘅看顧，我哋都仍然對神有信心。而呢一個真正嘅喜樂就係因為天父愛主耶穌，主耶穌深深嘅知道，無論佢任何嘅經歷，哪怕係上十字架，都係因為天父對佢嘅愛同埋有佢嘅旨意。當佢跟從嘅時候，無論佢係乜嘢嘅困境，主耶穌都可以去喜樂。同樣啦，我哋嘅喜樂咧，有陣時係來自別人嘅肯定，別人咧對我哋嘅稱讚咧，我哋先覺得自己有價值。當咧有啲人咧講啲説話咧好難聽咧，我哋當堂咧就冇咗喜樂，好容易咧受別人話語嘅影響啊！但係我哋要深深嘅知道，神好愛我哋嘅，所以無論別人接唔接納我哋咧，我哋對得住神，我哋知道神咁愛我哋，我哋嘅生命就唔一樣啦。呢一度就係要經歷咗咧，主好愛我，主係好想我開心同喜樂嘅。咁當我哋要用神嘅喜樂咧，就係我哋要跟住神嘅心意去做。你想唔喜樂都好難啊！話俾你聽。咁第11節咁講嘅，呢啲事我話俾你聽啦。我要將神嘅喜樂咧放喺我哋嘅心裏面，大家就要去摸下自己個心啦。而家我有冇啲咩好憂悶呢？我而家有冇啲乜嘢好憂愁呢？可能你嘅問題就係你想按自己旨意而行，你見到環境嘅高高低低影響自己，甚至係同別人關係有落差嘅時候，你就唔可以有喜樂啦。所以最後咧，係呢一個第12節就話，我哋要彼此相愛，像我愛你們一樣，這是我的命令。愛咧出現咗7至9至12節，而咧命令咧出現咗3次嘅，就喺第10節咧出現2次啦，第12節咧就出現咗1次。神命令我哋啊，原來神愛我哋咧係好想我哋切實嘅彼此相愛。當我哋好似天父同埋主耶穌一樣咁彼此相愛咧，我哋自然就會有好喜樂嘅心啦。你諗下一個家庭，如果大家真係彼此相愛嘅，大家冇拗撬嘅，大家都係以對方嘅益處為着想嘅，呢個家庭開唔開心啊？喜唔喜樂啊？好多時點解屋企有好多嘅問題呢？就係好多人就係為自己嘅立場，覺得對方咧唔係企喺自己嘅角度，好想咧父母滿足自己啦，又盡唔到自己嘅責任。我哋做父母咧，又好想呢啲仔女跟我嘅聽我嘅話啦，有時又冇夠明白咧我哋仔女嘅需要。如果我哋真係能夠切實彼此相愛，我哋就會好喜樂、好開心嘅啦。咁切實相愛咧係要做出嚟嘅，所以啲大時大節咧，大家有冇送啲禮物俾母親節啊？有冇啊？有冇同父母咧就食下飯啊？有冇盡下我哋嘅孝道啊？嗱，呢啲嘢真係要做嘅，讓我哋做父母嘅喜樂。而我哋咧做父母嘅都要製造機會咧，讓我哋嘅仔女嚟孝順下自己嘅，因為你咁做咧，你就會讓你啲仔女蒙福啦。有陣時咧，我哋要俾啲機會佢嘅，你中意啲乜嘢，你要話俾佢聽嘅。話說咧，呢一個母親節啦，咁當然啦，我個仔咧就同我一齊慶祝咯。我哋咧就睇下啲相啦。
咁咧就我個仔拍拖啦嘛，大家知唔知啊？佢個女朋友叫 Toffee 啊，係我哋一個同工咧，阿 Yosa 嘅女嚟㗎。佢哋咧就喺舊年嘅10月份拍拖，眨下眼而家幾多個月啦？11、1、2、3、4，唔好話今日過咗半年咯喎，時間係咪好快啊？我過多幾年我應該做奶奶㗎啦，係咪啊？咁呢隻花靚唔靚啊？呢隻花靚唔靚啊？係咪好靚啊？原來咧，當我個仔咧同我有好嘅關係咧，我會好開心嘅。咁仲有咧就係呢一隻花咧，佢就同佢女朋友講啦，因為 Toffee 咧佢摘啲花好叻㗎，佢就話咧今次咧我要親手摘俾我媽咪。咁咧就下一張啦。咁佢哋咧就你睇下唔好話俾我聽，俾大家睇佢個樣啊。OK 啊。咁咧就佢就自己親手摘，最後尾就摘咗一束咧咁靚嘅花出嚟啦。係咪好感恩啊？咁我睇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覺得神好愛我啊！因為咧就俾我唔使咧經歷呢個生產之痛咧，就俾我有個咁大咁靚仔，仲更比較似我嘅仔喎。你話係咪？神好愛我啊，係咪啊？咁並且咧喺舊年咧佢女朋友拍拖嘅時候咧，佢女朋友就話啦：點解你唔叫阿 Leanne 做阿媽㗎？你成日叫佢做 Leanne 咁樣唔係幾好喎。所以咧，當我嘅仔咧同個女朋友表白嘅時候咧，佢第一個條件咧，當然第一時間佢通知佢自己阿媽先啦。第二個條件就話你要叫咧 Leanne 做阿媽。咁所以舊年咧，我個仔咧俾2個喜訊俾我。第一個喜訊咧就係佢喺住棚節咧就通知我佢拍拖啦。第二個喜訊咧就係從嗰陣時開始咧，佢唔係叫我 Leanne 啦，佢叫我阿媽啦，好感恩啊！咁我覺得咧，主好愛我，佢好想我開心。咁喺我身邊咧，當我同我個仔咧喺結婚咁多年咧，我同我老公結婚咁多年咧，我同佢有好嘅互動。佢喺我身上咧，佢覺得我對佢嘅愛，而我亦都覺得咧，佢好聽我嘅話，聽我嘅勸導。咁我覺得我嘅愛就去咗佢嘅心裏面啦。佢就想透過母親節咧，就向我咧嚟到去表示佢對母親嘅嗰種嘅尊榮，同埋好想親手嚟包紮花俾我啦，仲寫咗張卡啊！哇，雖然佢啲字咧就比較即係有待改善啦，但係咧就好有誠意。咁我覺得大家都係㗎，我哋無論面對任何嘅環境，我哋要享受主嘅愛。首先就係我哋能夠同我哋身邊嘅人切實嘅彼此相愛。我哋跟住神呢個命令咧，我哋聽神講啦，我哋就有呢個喜樂，我哋就可以得滿足㗎啦。因為第11節啦，神最大嘅心意點解想我哋愛佢啫？點解我哋要經歷佢嘅愛呢？因為佢叫我哋嘅喜樂可以滿足啊！神對於我哋開唔開心，其實佢好上心㗎。好似咧阿雨晴啦同埋偉川對住阿飛仔開唔開心呢？係咪你哋好着緊㗎？見到個仔開心，自己就更開心啦。咁啊，飛仔啱啱咧5月9號就你過咗你嘅3歲生日喎，係咪啊，飛仔？上個禮拜同你慶祝呢一個3歲嘅生日快樂喎！哇，大個仔啦！因為佢係我哋好好611嘅寶貝嚟㗎。我哋教會開幾耐咧，佢就幾多歲㗎啦嚇！好感恩啦。咁咧就我覺得咧，我都好想見到阿飛仔開心嘅。雖然而家唔係好似以前見咁多面啊，但係每一次咧同工餐會咧，我見到佢咧，咁我就會即刻去揾佢哋我哋長洲我哋嘅4小龍啊嚇，長洲我哋嘅四個大將啦，喺教會嘅時候，我就會揾下佢哋喺邊啊，因為想抱抱阿飛仔啊，想見下年年啊，咁咧我見到佢哋咧，我就好喜樂噶啦。所以咧，我知道神都係咁樣睇我哋嘅。當我哋真係知道自己係被愛嘅，我哋無論面對任何嘅環境，我哋都相信咧，神係睇住我哋嘅，我哋就有一個屬天嘅喜樂臨到我哋啦。去到第2點咧，就係遵守主嘅道咧，我哋要做主嘅好朋友喎。我哋咧就睇第13至到第15節，呢度就話咧，我哋要彼此相愛咧。第12節啦，係神嘅命令啦。然之後呢度話風一轉啊，就話人為朋友捨命。人嘅愛心咧冇比呢個更大嘅。如果我哋遵行咧神所吩咐嘅咧，就係我嘅朋友啦。
以後咧，神唔稱我哋為僕人，因為僕人唔知道主人諗乜嘢嘅。神咧好想稱我哋為朋友，因為我哋從父所聽見嘅已經話晒俾我哋聽啦。做耶穌嘅朋友，你覺得有啲咩條件啊？你同你嘅好朋友通常係點㗎？大家有冇好朋友啊？你同你嘅好朋友係會點樣㗎？要認識佢，係啦。仲有咧，你同你嘅朋友係點㗎？會玩嘅。仲有咧嚇？傾心事啱啦。原來耶穌都好想同我哋玩，同我哋傾心事噶。佢好想咧，我哋嚟到去做佢嘅朋友。第15節咁講嘅，我乃稱你們為朋友，因我從父所聽見嘅都告訴你們了。主耶穌咧，從天父所領受嘅嘢，佢都話晒俾我哋聽啦。咁我哋就要去諗一諗，我哋究竟認唔認識主耶穌呢？做朋友好簡單嘅，就係你認識你嘅朋友，大家有傾談，你傾得埋，溝通得到，彼此了解，咁就成為好朋友噶啦。咁我哋點樣做主耶穌嘅好朋友呢？首先我哋要相信呢，我哋要去認識我哋嘅主耶穌。我哋主耶穌係一個完全嘅愛，佢對我哋嘅愛係完全嘅愛。佢亦都喺呢個世上呢，佢係一個愛嘅神。我哋要認識佢。第二，神係乜嘢？佢係完全掌權嘅，佢係乜嘢都喺佢個手中嘅，佢乜嘢都喺度掌權嘅。第三，我哋嘅神係好樂意賜福俾我哋嘅。你跟住耶穌，跟住呢個好朋友，你想唔蒙福都好難啊！因為神係好中意賜福嘅，連嗰啲未信嘅人，神都賜雨水啊，賜陽光啊，俾嗰啲嘅唔認識佢嘅人同埋啲惡人。何況係我哋愛佢嘅，甚至係同佢嘅好朋友呢？第四呢，神係有豐富嘅恩典嘅。佢喺我哋生命當中，佢俾好多嘅嘢讓我哋經歷佢嘅豐盛，並且佢係有豐盛恩典同埋憐憫嘅神。佢好中意呢去憐憫啲弱小嘅人，並且個神嘅性情係點啊？佢揀選愚拙嘅人，顯出佢嘅榮耀。主耶穌嘅愛唔係淨係臨在一啲好叻嘅人，主耶穌嘅愛係臨在每一個願意嚟依靠佢，甚至係自己覺得自己傻傻地啊、蠢蠢地啊嗰啲呢，耶穌好中意噶。大家有冇人覺得自己傻傻地啊？有冇覺得自己蠢蠢地啊？嚇，係啊！如果我哋係咁，耶穌就好愛我哋噶啦。佢唔係嗰啲咧叻到不得了，乜嘢人都唔需要。耶穌係想我哋能夠依靠佢。當我哋了解咗我哋嘅耶穌，佢嘅特質，愛我哋啦，佢掌權啦，佢中意賜福俾我哋啦，佢有豐盛嘅恩典同埋憐憫啦，同埋佢專門就係揀一啲愚拙嘅啦。我哋就係相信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值得交嘅朋友。而做耶穌真朋友咧，有兩個特質嘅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順服主，聽佢嘅吩咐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嘅好朋友啊，同你一齊去，淨係話食飯咋，都好多意見啊！你下次仲同唔同佢食啊？啊！你同佢講，喂，你想食乜啦？好耐冇見，不如去飲茶。佢話飲茶肥膩喎。啊咁啊，去食披薩啦嚇，披薩啊嗰啲澱粉質冇益喎。啊咁去茶餐廳啦嚇，茶餐廳嗰啲嘢全部唔健康喎。咁阿 Sir 你想食乜啊？咁樣食西北風咁樣唔湯咁唔得噶嘛。咁佢即係當然啦，我哋彼此遷就係好嘅，但係有陣時有啲朋友好，大家廣東話叫屙過啊，又知唔知啊？即係好屙過啊！即係普通話唔知點翻啊！即係嗰啲好難搞嗰啲咧，你慢慢佢都冇乜朋友噶，因為就係佢自己大晒，就係個個都要聽佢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做耶穌嘅朋友好簡單嘅啫。第一，我哋要聽主耶穌嘅吩咐；第二，我就係明白主耶穌。我哋做主嘅朋友咧，我哋做到呢兩樣就係得噶啦。咁但係呢一度咧，佢一帶出第13節啫喎，人為朋友捨命啊！咁我哋點樣咧喺平輩度咧？即係我哋大家，我哋同 level 咧，唔係對住長輩啦。平輩咧，我哋最高嘅愛咧，就係捨命嘅愛。呢度就係話啦，你哋要彼此相愛，就係像我愛你們一樣。呢個係我嘅命令。人為朋友捨命，人嘅愛心冇比呢個更大㗎啦。講到朋友之間嘅愛咧，門徒相愛咧，就係去捨命啦。
不過咧捨命咧對我哋嚟講個層次就高咗少少啊，係咪啊？喐下就話攞條命出嚟就嚴重得滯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話捨命咧，首先我哋對住朋友點樣可以彼此相愛咧？首先要捨去嘅係金錢啦，係咪？我哋金錢咧比較具體一啲啊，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哋想嗰個人做我哋朋友咧，我哋就會花時間喺佢身上啦。我哋亦都會咧花錢咧同佢一齊去食嘢，要俾錢噶嘛，飲下咖啡都要錢啦，係咪？同埋咧，我哋去牧養嘅時候，同組員嘅互動，了解佢哋嘅需要。我哋花我哋嘅時間去陪伴組員成長，體力咧要多少少嘅，係咪？牧養又要多少少喎，要花額外時間喎。我知道咧，偉川咧就去幫咗咧阿 Kenny 啊，係咪禮拜一咧都喺度咧同佢上堂啊？禮拜一咧原本係我哋同工個休息時間嚟嘅喎，咁呢個寫咗啦，即係為咗阿 Kenny 擺上咗啦，我哋冇得補價俾翻阿偉川嘅喎，係咪啊？不過偉川就覺得我反正係服侍神啦，禮拜一同禮拜七都冇乜所謂啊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服侍神嘅生命啦。就係我哋喺平輩嚟講咧，我哋願意喺牧養上，我哋同朋友相處上花時間喺對方身上，我哋願意花金錢喺對方身上，呢個就係平輩當中嘅一個嘅捨己啦。咁我當然啦，如果真係萬一有邊一個有需要啊，要捐骨髓啊，係咪啊？即係要捐腎啊、捐肝啊，呢啲另當別話啦嚇。咁咧呢啲平輩嘅愛咧，當我哋賠上我哋嘅時，唔係賠上嘅，即係我哋擺上我哋嘅時間啦、精神啊、心力啊，我覺得呢個咧已經係朋友相處當中，同埋我哋組長組員牧養當中咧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嘅互動。咁另外一種嘅咩叫捨命嘅愛呢？對於我哋嘅晚輩嚟講，即係我哋有權柄啊嘛。咁我哋對住權柄呢，就係多順服就多蒙愛。如果我哋對住我哋嘅權柄呢，大家發唔發覺呢？你喺邊一度呢？無論你工作嘅環境啊、屋企都係嘅。你聽話啲嗰啲呢，你恩寵係多少少嘅。即係一個父母啊，對住兩個仔女，一個就好聽話，一個成日激死你，咁你個心會喺邊度啊？兩個都會個心都喺嗰度嘅，但係你會即係嗰個人咁聽話啊嘛，咁你梗係有啲咩，梗係醒佢多啲啦，係咪？原來咧，當我哋能夠係順服神嘅幫助同埋帶領咧，我哋就會更加經歷神嘅愛啦。咁好多人咧好中意包拗頸嘅，咁但係呢啲包拗頸嘅人咧，其實佢哋好多時都經歷唔到神嘅愛嘅，亦都覺得好多人咧唔愛佢嘅。點解啊？佢乜嘢都包拗頸啊嘛，乜嘢都同你搏餐懵嘅。咁你話個個都驚咗你啦，點話彼此相愛咧？係咪？咁我哋要遵守主嘅道咧，神就要做我哋嘅好朋友，成為神嘅好朋友好着數嘅。因為首先我哋嘅性情改變，大家有冇聽過物以類聚啊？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你咧要交友要謹慎啊！如果你識啲朋友咧，好似謝雲琪成日聽嗰啲電台啦，咁咧就係佢有一次我經過佢嘅房啊，咁咪聽一啲嘅社運嘅時候啦，咁嗰啲嘅嗰個嘅叫 KOL 啊，係咪啊？嗰啲嘅主持人咧，我入到佢間房咧，我一陣間我就唔係幾頂得順啦，因為咧佢喺5句説話裡面咧有3句係粗口嚟㗎。10句説話咧，5句係粗口嚟㗎，你明唔明呢？咁我就問阿仔啦，天樂啊，你呢個聽啲咩台嚟㗎？成日講粗口嘅。佢話冇嘢嘅，講下時事嘅啫咁咯。咁咧就話説咧，就過咗幾日啦，過一個禮拜度咧，無端端我同我仔講嘢咧，我聽到佢講一句粗口喎。咁我話嚇，你講粗口啊你？你係咪受佢影響啊？佢其實佢漏口，即係佢唔小心啊彈咗句出嚟啦。我估計佢應該同佢嗰啲 friend 咧成日講粗口㗎啦，即係喺屋企好克制咁樣啦嚇。咁我話你唔好再聽呢啲啦，你聽到影響你啊！佢又唔出聲喎。不過後來咧，我真係再經過佢嘅房咧，我就冇聽到呢啲粗口嘅平台啦。果然咧，我就從嗰次開始咧，我從來冇聽過我仔講粗口啦。後尾咧，佢話咧根本佢唔中意講粗口嘅。但係點解佢嗰陣時點解會受影響咧？原來我哋嘅朋友好影響我哋㗎。我哋要做耶穌嘅好朋友啊！點解啊？因為耶穌咧，佢嘅愛啦，佢嘅信心啦。耶穌嗰種樂意咧去祝福別人啦，有豐盛嘅恩典同埋憐憫啦，同埋咧好對嗰啲弱小嘅人會特別關注呢啲嘅特質咧，就去咗我哋裡面嗰度啦。
大家咧亦都要小心交友，因為當我哋同一班好朋友一齊嘅時候咧，我哋大家都係喺主裏面啦，或者係我哋都係有好嘅性情咧，我哋一齊咧就一個群眾嘅力量咧，就帶嚟好嘅積極正面嘅影響。你諗下，如果喺公司啊，成日有人咧喺呢啲 pantry 啊講老細壞話，大家知唔知啊？大家就一齊講噶啦。我未信耶穌之前咧，我係買辦公室家私嘅 sales 嚟㗎。咁我哋咧喺出去咧做 sales 之前咧，我哋成班 sales 咧就會去咧食早餐嘅。我哋有啲架步嘅，食早餐咧吹水啦，吹到11點幾先至去見下客咁啊，咁又食晏㗎啦，係咪？啲時間好好啊！你知唔知我哋坐埋一齊就講乜嘢啊？就係講老細壞話，點解你咁清楚嘅？我哋就講我哋個老細啊，變態㗎，佢話奇怪啊，佢有好多嘢決定咧，根本都冇 sense 㗎，好似我哋咧做老細醒過佢咁樣。呢啲咧就係因為咧我哋群埋咧啲講是非嘅人，你咪去講是非咯。所以咧我哋一定咧要求神俾我哋有好朋友。講到好朋友咧，我哋啱我咪同大家講去咗南京嘅，我哋總共咧有10個牧者。我哋就一齊去咗玩喎，大家想唔想知道我哋去玩咗啲乜嘢啊？我哋一齊咧去條片啊，一齊去大聲少少啊，係啊，大聲啲咁多。嗱，呢度就係先鋒書店，咁嗰度咧好多唔同樹㗎。嗱，佢哋咧又可以咧拍呢啲咁樣嘅片，同埋我哋食每一餐咧都好經濟，10個人每人都係70蚊到啊，一個人70蚊到。我哋要坐纜車啦，上咗去一個叫做紫金山嘅地方啦，我哋咧就為南京市咧就去禱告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就有去好多地方，啱啱咧就係佢哋花開嘅日子啦。我哋就坐車咁遊呢個叫玄武湖啊，喺當地咧一個好出名嘅湖啦，好靚嘅。咁咧就覺得咧嗰度嘅環境非常之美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先鋒書店嚇，裏面咧有好多嘅文青啦，好多嘅讀書啦。我哋又去食唔同嘅餐啦，又去搭地鐵啦。仲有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個廁所嚟㗎？竟然咧喺南京咧有啲好靚嘅廁所啊！我哋呢個廁所團咧就不斷去觀摩，全部都喺廁所裡面嚟㗎，有鋼琴添啊！大家知唔知啊？係咪好誇張啊？呢啲都唔係我哋預計咧，竟然去隊呢啲廁所啊！你睇下，佢叫解憂所啊嚇！跟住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南京博物館啦，咁裏頭咧就有一個叫民國館啦，裏頭咧就好多懷舊嘅地方嚇，我哋有去唔同嘅景點去打卡啦，跟住就去咗總統府喎，喺總統府裏面咧，我哋就為咗三地兩岸咧，我哋一齊咧嚟到去禱告。頭先嗰度就係孫中山先生辦公嘅地方啦，咁我哋就一齊就去遊秦淮河。咁啊坐呢啲船咧夜遊，非常之開心。嗰度咧全部好多嘅遊人啦。我哋今次咧真係好喺個旅遊裏面咧，真係覺得神與我哋同在。哇！呢一個咧就另外一個商場，呢個走廊咧，呢一個咧熒光幕咧係會轉㗎。珍珠真係在港配國旗。我哋乜嘢都玩餐網嘅，同機械人影相啊，見唔見啊？哦，我哋回程啦，拜拜咁樣。哇，好開心啊！我哋俾啲掌聲主耶穌。咁我哋咧呢一班嘅同工啦，我哋竟然有機會咧可以咁樣去南京玩，我覺得好經歷到神。並且咧喺呢個過程裡面咧，我覺得有幾樣嘢好值得感恩嘅。咁第一咧，梗係多謝我老公啦嚇。點解我多謝我老公咧？因為其實我哋個個做傳道人都好忙噶嘛，係咪？咁我老公喺職場都好忙噶嘛。但係咧，我老公咧直頭就喺放咗工嘅時間咧，就幫我哋訂晒所有嘅機票啦，又去訂酒店啦。仲有咧，有好多嘅入場嘅地方咧，有啲要錢，有啲唔使錢，都要逐個咧攞我哋嘅證件啦，
去登記咗先，去到現場咧直接攞你嘅證件咧登記入場嘅。你冇登記咧，其實入唔到場嘅。咁全部我老公都做晒呢一啲喎，係咪真係為朋友捨己啊？真係好啦，因為我個老公有主耶穌基督嘅性情啊，所以幾溫柔忍耐啊。咁話説咧，有一晚啦，因為就係去呢個總統府咧係臨時加嘅一個行程嚟嘅。咁咧我哋知道咧就要買飛啦。咁我嗰晚就同我老公咧一齊去處理啦。咁但係因為咧佢有啲確認嘅曲咧，又要 send 去我哋香港個電話號碼，但係個香港嗰張卡咧，我哋又掹咗出嚟，換咗張國內嘅電話，你明唔明啊？就收唔到嗰個卡，你一收唔到又要換電話咧，轉頭我哋入嗰啲嘢又冇晒啊！哇，咁樣來來去去好煩啊！咁但係我老公咧就好有耐性咁撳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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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真係服咗佢啊！我真係見到咧佢真係好有主耶穌嘅性情啊！真係好多謝啦！咁同埋我就見到咧，當我哋跟從神嘅話語，我哋唔好計較，因為咧大家一齊去玩咧，我哋最怕嘅一樣嘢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嘅諗法咧同別人嘅諗法唔一樣得嚟咧，冇共識。大家有冇知道咧？有啲朋友咧去完旅行之後就冇 friend 做啊？有冇聽過啊？嗰陣時我做旅行社啦，咁我有幾個咧旅行社嘅朋友啊。咁當然大家都未信耶穌啦。咁嗰幾個朋友咧就佢哋3個好 friend 嘅。咁佢哋就去咗咧呢啲嘅，佢哋去咗歐洲玩咗半年，但係翻嚟之後咧冇 friend 做，因為太多嘢唔同啦，太多嘢咧拗撬啦。結果咧翻咗嚟之後咧，本來好好嘅關係，你諗下3個一齊去旅行，結果翻嚟冇 friend 做，幾咁嘅可惜啊！咁所以咧，當我哋要做主嘅朋友，我哋唔單止要聽神嘅話語，我哋仲要咧有主耶穌嘅樣式同人互動，我哋就可以實踐彼此相愛啦。可以去到第3點，我哋都係被主揀選嘅結果子嘅。我哋16、17節，我哋再讀多一次啊！不是你們揀選了我，是我揀選了你們，並且分派你們去結果子，叫你們的果子常存，使你們奉我的名，無論向父求什麼，他就賜給你們。我這樣吩咐你們，是要叫你們彼此相愛。原來我哋經歷主嘅愛，神好想我哋成日都好開心、好喜樂。並且做佢嘅朋友之外，我哋都係每一個都係被神揀選去結果子㗎。大家知唔知道你而家嚟到611喺呢度聚會，係因為神揀選咗你啊？你話俾旁邊嘅同佢講，神揀選咗你啊！神揀選我哋咧，要叫我哋去結果子嘅。咁我哋結乜嘢果子咧？我哋第一。結果子就係當我哋有主耶穌嘅樣式，神好想我哋結福音嘅果子，即係去到邊度呢？我哋嘅生命呢，就係有一個嘅果子嘅向人呈現嘅，就係能夠將人帶到去神嘅面前。第二就係我哋牧養嘅果子，我哋能夠幫助別人生命嘅成長，神係好喜悅、好開心嘅。第三就係我哋能夠活出喺加拉太書嘅屬靈果子嘅生命。喜樂、仁愛、和平、溫柔、良善、信實、節制，係啦，溫柔、忍耐、節制咁啊，屬靈9個果子，就係我哋嘅性情會越嚟越似耶穌。仲有一個果子就係我哋喺地上為神所擺上嘅服侍，我哋所擺上嘅時間，我哋所擺上嘅生命，呢啲都係喺主裏面所結嘅果子啊！當我哋成為一個多結果子同神連結嘅人呢，神呢度咁講啦，你奉我嘅名，無論向父求什麼，我就賜給你們。點解會變咗結咗果子？我哋就無論向父求什麼，神就賜俾我哋嘅？原來咧呢度咁樣講嘅，只要我哋聽主耶穌基督嘅話，我哋跟住佢嘅心意祈求，我哋嘅禱告根本就係神想要嗰樣嘢。想唔成就都難啊！阿們，好似喺長洲一樣，長洲耶穌想唔想長洲復興啊？想，係咪？咁我哋就祈禱長洲嘅復興成唔成就啊？成就，我哋相信，因為呢個係神嘅心意嚟㗎。
我哋只要喺基督裏面，我哋求神嚟使用我哋。我知道有一日我哋會見到我哋所求嘅嘢係會成就嘅。好似咧，我為我嘅婚姻咧禱告咗好多年啦，甚至我祈到一個位咧，我就覺得神啊，就算我冇結婚，我都一樣咁起落嚟服侍你。結果咧，神覺得我結咗婚咧就更加好，所以咧就賜咗個良人俾我啦。阿們。所以我哋有冇人你仲係單身嘅？揮揮手同我睇下，你單身嘅，我奉耶穌嘅名，我祝福你，你都要去經歷從神而嚟嘅恩典同埋賜福。呢啲啊靚仔靚女啊，全部啊，我奉主嘅名宣告咧，凡你祈求，神必會為你成就。阿們。好啦，我哋咧就睇下啲歷史啦。咁咧呢一張相咧好多年前㗎啦，2005年㗎啦，2005年前，大家認唔認到我喺邊度啊？認唔認到邊個係我啊？我就係呢個啦，係啊！做乜咁大反應啊？做乜咁大反應啊？嗰陣時係啦。咁呢啲咧就係2005年嘅時候有一次嘅同工。嗰陣時其實咧我就讀咗學房，但係咧我就未做同工嘅。咁但係咧就應該咁講，我未受薪啦，應該咁講。我去咗同工餐會，但係未受薪。我係2006年咧正式咧就係做咗受薪嘅同工啦。咁我見到呢張相咧，其實都好多嘅感慨啊！我覺得咧，我係被神揀選嘅，因為咧呢一度咧有好多咧同牧師師母咧，可能喺加拿大就認識啦，有啲咧就係因為讀書嘅時候愛修完認識啦，有啲咧就係係佢嘅同學啦嚇。咁其實咧，我屬於呢啲叫做冇背景人士啊，大家明唔明啊？即係其實我只係一個姊妹，咁我就有一番嘅熱誠。喺2003年咧就去咗611，因為咧02年咧參加咗佢哋一個先知課程，就覺得03年咧佢哋有一個聖靈100萬，唔係有一個 Jesus 100萬，咁我就諗住咧去做下義工。點知沙士臨到喎，結果我去咗好多晚100萬。之後咧我就禱告啦，我覺得神咧就好想我咧就要轉教會啊，所以我就喺2003年嘅8月份左右咧，我就正式轉咗去611聚會。眨下眼啦，就過咗幾年，我覺得神呼召我喺04年，所以我就辭咗份工。05年咧就讀學房，咁我喺學房做咗學生冇幾耐咧，我就做工讀生。亦都牧師師母就邀請我咧，就去到佢哋嘅同工餐會。結果06年咧，我係2年班嘅時候咧，我正式做咗同工。其實我係一個好平凡嘅人，我係一個好有情緒嘅人，我好多驕傲啦，我有好多嘅自我中心啦，我好主觀啦，並且我唔係好明白人嘅感受。但我好感恩嘅係喺呢20幾年，我喺611。我覺得神好愛我，將一啲好好嘅牧者放喺我身邊。我從佢哋嘅生命，我知道乜嘢係屬神嘅人。我透過佢哋嘅生命點樣去做決定，我發覺佢哋都影響我。喺牧養上，我選擇我唔放棄。雖然咧我嘅牧養咧都流咗好多桶血㗎啦，即係嘔血啊！大家明唔明啊？即係有啲真係激死你啊！咁我甚至有幾位嘅門徒咧，同我咧關係都好艱難咗好多年。但係而家我回頭睇咧，我覺得呢啲都係神愛我俾我嘅打造。因為如果我唔係有呢啲嘅經歷咧，我發覺我唔係好明白人嘅心。我發覺我好多時咧，我都唔可以站喺別人嘅立場。就係有啲嘢咧，一啲人咧，我就係處理唔到嘅。佢發生嘅時候咧，我就要依靠神。咁我覺得依靠神咧，神就將佢嘅愛俾我。
我就開始咧懂得用神嘅眼光去睇呢一啲我覺得非常之唔可愛嘅人、傷痕累累嘅人，我就可以去牧養佢哋。神咧亦都喺今年咧送咗我一個好大嘅禮物，係咧我哋嘅20週年嘅堂慶、25週年嘅堂慶啦。我哋下一章，我哋喺禮拜五晚嘅堂慶裏面啦，即係第一晚嘅堂慶啦。咁竟然咧，我哋呢啲做咗20年以上嘅咁多位咧就上台，咁咧就牧師師母咧就送咗一份禮物俾我哋。我覺得呢個咧係好大嘅榮耀，好大嘅恩典。因為頭先睇嗰張相咧，有人已經返咗天家啦，有人離開咗我哋嘅團隊啦，我竟然咧可以繼續留喺度。咁我亦都咧好感恩嘅，就係有咁多位戰友咧，我哋一齊去成長。喺呢20年、25年裏面咧，我喺咁多位牧者身上咧，我都見到神嘅恩典。有啲咧好似我咁軟弱，有啲咧係經過疾患，有啲咧係經過好多嘅打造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哋都可以向神咧呈現呢一個服侍嘅果子。我覺得呢個係神好大嘅恩典。我哋真係喺主嘅愛裏面咧，我哋蒙揀選嚟到去服侍佢。咁我覺得咧，果子咧係平時生命嘅流露。最後一章，我啱啱咧琴日咧就收到一個姊妹，佢咧無端端 WhatsApp 我，佢係一個咧我哋嘅探訪義工嚟嘅。咁咧，甚至我同佢唔熟嘅，但係佢竟然咧就同我講，佢話咧佢冇同我打招呼，但係佢喺月內見到我啦，就話咧我成日咁熱情啦，又會攬人又會笑啦，所以好 nice 啦。佢話我開心就吸引到人，你做到了。我冇刻意咧喺月內咧。即係我只不過約咗人食飯啫嘛，即係我約咗兩個，一個係牧者咧，一個係一個嘅姊妹，我同佢哋食飯食下午茶。我都唔知佢喺邊一個位咧見到我去攬人啦，同人有好嘅互動啦，我都唔知。但係我知道咧，我嗰一刻咧，我激勵咗呢一位姊妹，因為佢而家面對好艱難。佢後尾下面咧就寫佢一大堆嘅艱難俾我睇，我知道好唔容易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享受主嘅愛，別人喺我哋生命當中有冇讓我哋呢份愛流露俾對方知道呢？咁我哋喺整個嘅行程裏面呢，最後尾我有一個驚喜，就係咧我哋去咗頭先秦淮河之後，大家翻房啦。咁咧，我個 lift 咧，因為佢哋上樓先嘅，咁咧咁我同我老公坐第二部 lift，咁我哋坐咗部 lift，我哋就出咗 lift 咧，因為佢哋嗰部 lift 咧就有好多人坐咧，所以停好多層。咁我哋部 lift 得我哋兩個，咁一去就去到34樓啦。咁我哋翻入房啦。咁原來咧呢一班牧者咧就喺 lift 門口等我哋啊。咁等咗好耐咧，點解我哋都唔出嚟嘅？咁後尾就揾我咯喎，話我喺邊啊？我話喺房咯。哦，咁樣啦，佢哋敲門啦，話送啲冰俾我喎，因為買咗鴨啊嘛，要送啲冰俾我。咁特別嘅，俾啲冰我，好啦，咁咪嚟咯。點解入嚟咧？佢成班友入晒嚟啦。然之後咧，特別咧，佢哋就喺呢一個秦淮河嗰啲嘅鋪頭裏面咧，佢哋自己買咗啲桂花酒啊。咁佢哋成班咧入房嚟送俾我哋兩個。佢話咧好多謝我哋咧打點晒所有嘅團，佢哋咧好多謝咧我同我老公咧為人民服務。我好意外啊！我覺得係應該嘅，甚至好多係我尊敬嘅牧者。咁我哋係咩人咧？我哋做呢啲梗係我哋做啦。但係我估唔到咧，佢哋就特登送一個 pack 好嘅桂花酒俾我。雖然咧我就戒咗酒噶啦，即係唔係戒咗，我平時我唔飲嘅。不過我覺得好感恩啦。
我知道咧神好喜悅我哋，因為我哋彼此相愛。我哋去呢個旅行呢，其實真係神嘅恩典嚟嘅，唔係我哋冇可能咧同一時間唔同部門咧大家咁樣約去旅行嘅。咁呢一個旅行呢，亦都唔係我哋預計嘅，係阿娟娟牧師發起嘅。佢話咧，我哋當中有啲人咧就60歲咯，要去個花甲之旅，係咁樣去㗎。咁後尾就話咧係啦花甲。咁後尾咧，我哋覺得花甲咧，即係60歲咧，唔係幾好聽。我哋改咗呢個團叫做春田花花旅行團，所以我哋係春田花花旅行團。咁我好感恩嘅係，竟然我哋可以喺世界嘅唔同嘅地方，我哋有啲來自馬來西亞、來自香港、來自台灣，有啲個國籍係美國，即係我哋來自唔同嘅國籍。甚至我哋喺唔同嘅時間相識，但係我哋玩得好開心，成個行程好驚喜。因為咧，我現場咯去到南京先發現咧，無端端掃手機咧，就有個廁所嘅介紹啊。咁原來有一個嘅商場咧，裏頭咧每一個廁所每一層個廁所咧都係幾百萬過千萬打造㗎。咁我咪介紹俾佢哋去睇咯，個個就去到廁所，哇哇聲咯，哇咁嘅廁所都有嘅咁樣。咁原來佢哋好 appreciate 咧呢啲嘅神來之筆。咁我好感恩嘅係，當我哋切實嘅相愛，我哋享受喺主嘅愛裏面，我哋唔單止我哋嘅生命要經歷從神而嚟嘅祝福，因為神好想我哋喜樂啊，讓我哋玩得好開心啊。並且我哋就有地上有好多嘅好朋友，耶穌都係我哋嘅好朋友，常常同我哋喺埋一齊。並且我哋嘅生命，我哋要為咗主耶穌要多結果子。我哋一同起立，我哋一首詩歌嚟回應我哋嘅神。